例如喺車上邊咧做咗個錄拍片啊，咁啊費事太隆重啦。咁呢隻 Casio 嘅 G-Shock 咧，咁就係一隻叫 Back to Future 啦，回到未來啊。咁你見到咧成個盒咧，又先話呢個點解我會有咧？咁啊基於一個 fans 同我講話喺英國咧就排晒隊搶唔到，咁我又真係冇咩留意呢隻錶嘅，咁佢同我講，咁我就幫佢張羅下啦，咁啊翻咗嚟啦。咁個包裝 packing 咧，全部好似錄影帶咁樣嘅，都幾過癮嘅咁啊。咁大家就喺我的士度錄嘅啫嚇，咁大家就唔好期望我拍得好好啦咁因為我都呢啲錶，即係呢啲有趣啲嘅錶咧，就唔係我杯茶嚟嘅。通常我都係玩 MRG 啦嚇，等先啦，大家。好啦，出咗嚟啦，咁你見到咧成個 packing 咧就係一餅錄影帶嚟嘅，咁啊掹開咗啦，咁裏邊就有隻錶啦嚇，咁呢隻就係好典型當年米高霍斯嚇，咁就係嗰隻 Back to Future 嗰隻錶啦嚇。嗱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呢隻錶咧就係一隻計數錶嚟嘅嚇，當年都有印象嘅咁而喺個錶底上邊咧就變咗有一個Back to Future 嗰啲咁嘅公仔啦，咁我話睇下先啊，因為都冇乜留意呢隻錶，坦白講，我就係咁樣嘅嚇，咁我話，咁冇話搣膠紙啦，因為都要 send 俾佢哋嘅朋友，就係因為 send 俾英國嘅 fans 嘅嚇，咁我話。咁希望佢中意啦。咁簡單嚟講，有一隻電子錶啦。咁但係最主要嚟講就有種復古嘅情懷啦。Michael Fox 咁呢套戲大話都唔知20年啦，係嘛？好似即係我僆仔，即係冇咁講，唔係我僆仔啊，即係我出嚟做嘢嗰啲年代啦嚇。咁都幾得意嘅，呢個個情懷啦。咁今日就係純粹開呢隻錶，因為隻錶好快就要離開我㗎啦。因為我要令到佢早啲到恨呢隻錶嗰條友手上啦嚇。咁 Eric 希望睇完呢條片之後，你會好開心啦嚇。